我今天去给一个大叔送一点这个水给他。你看这个大叔，他睡的地方，你看好可怜的这个大叔，真的非常。啊，阿爸，我朋友睇你啊。我睇你啊。哦。嗯。買啲嘢俾你啊，要話算啦。哎，買啲水俾你飲啦。你幾大啦？啊？你幾大啦？我70幾嘅啦。嚇，70幾歲啊？已經話算啦報道啲人老人家揾用得好過啲，即係見你咁慘嗰個嘛。你食咗嘢未㗎？未啊？有麵包。呢度有麵包啊？我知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熱唔熱㗎？你熱唔熱啊？唔熱啊？你食咗飯未㗎？未啊？呢度有麵包啊？呢度。这个老人开始不愿意理我们了，然后我的朋友今天就去解释了。阿爸，你做咩事一個人喺度啊？你屋企人呢？嚇？佢哋唔知去咗邊度啦？你有冇老婆㗎？有冇老婆啊？冇啊？你一個人啊？哇！有好多年啦，你嚟到呢度好多年啦咩？你冇申請公屋咩？你有冇申請公屋啊？好啊。好啊。阿爸，拜拜啦！你唔好嬲我，冇嘢㗎。我走啦。你唔好發脾氣啊！哇！你唔好發脾氣。我得閒嚟睇你，好唔好啊？你邊睇我兩個？我唔要啊！唔係阿伯，你知我數我唔係我哋唔係咩佢話，即係變咗放啲高價好廿高嗰啲，即係叫佢過嚟買啲嘢俾你嚟講佢話咩咩解㗎？嗱我咩嘢阿伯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唔好意思啊！冇嬲我啊！好啦，我下次再見你啦，好冇？冇乜嘢阿伯。拜拜。